大家好，咁我係天氣好嘅 Faith 啦，第二個啦。咁就首先要多謝 Louis 同鐘奶嘅，因為佢哋真係花咗好多時間教我哋。咁第二個就係要多謝今日出席嘅來賓啦，因為有啲係我認識嘅，有啲係陌生嘅面孔啦。咁多謝你抽空嚟參加啦。咁我最想多謝係我自己嘅，因為我自己俾咗個機會我。去認識天主，去參加呢個舞蹈團。係啦，同埋都好多謝有朋友嘅陪伴嘅。咁喺呢個過程中咧，係我自己覺得係辛苦嘅，因為要每個星期都要抽時間出席舞蹈團啦，跟住又要處理工作上嘅轉變，又要照顧小朋友。但係都好多謝天主俾咗呢個力量我去完成咗呢個旅程。係啦，等我平復一下先，唔好意思啊。係啦，好啦，可以啦。咁跟住喺呢個過程中都轉變得比較大係我自己嘅心態嘅，因為我最初入嚟嗰陣時係想揾支持嘅，因為咧係內心比較脆弱，咁成日好多時遇到唔開心嘅人咧都好負面嘅。咁上咗舞蹈團之後啦，咁好多聖言會令你嘅諗法係重新出發嘅，即係唔會再係由 negative 嗰邊開始諗啦，會係由正面嗰邊諗，覺得所有嘢都係主會幫你安排好，可以放心去做，唔使再擔心前面所有面對嘅困難。咁我都學習咗每日去祈禱啦，咁呢樣嘢都俾咗我好大嘅動力去面對而家生活上同埋工作上嘅挑戰嘅。咁我都好希望可以以後喺一個公教家庭入邊啦，同我先生一齊努力啦，咁同兩個小朋友一齊跟住主嘅安排去生活嘅。咁最後我要多謝嘅係我嘅代父 Aaron， 可唔可以俾啲掌聲？佢係好似安排咗咁樣啦，因為佢又係我小朋友嘅代父啦，又係我先生嘅代父啦。好多謝佢可以成為我哋一家人最主要嘅核心啦。有咩事都可以揾佢幫忙，多謝大家。